亦都係成間屋咧，即係一個好大好大嘅一個 selling feature。就係一個18尺嘅中空樓底啦。呢個露台咧唔係一般嘅露台，呢個係一個空中花園，其他 building 冇嘅嘢。呢個叫做咧寵物美容室，俾個寵物咧喺度咧攀下山啊，跳嚟跳去，放佢哋啲電嘅。Hello， 大家好啊 ，Aaron。今日翻到嚟呢度咧，童年回憶翻晒嚟。呢個位置哇，好多 memory。因為咧我1997年移民過嚟嗰陣時咧，我哋呢個係我第一個落腳嘅地方。大家有睇開我 channel 咧，其實我第一間屋咧就嗰間townhouse 喺 Moffat Road 嘅，喺 Richmond High 對面。咁嗰陣時咧係隔山買牛，即係代表我哋連睇都未睇過間屋就買呢度。嗰陣時係媽咪個朋友介紹嘅，幫我哋買嘅。住咗喺度30-40年，佢話呢個區方便，初初到步人生路不熟咧，行過對面馬路2分鐘就係 Richmond Centre 啊、誠信超市啊買餸啊。嗰陣時仲未有 SkyTrain 添，而家有 SkyTrain 啦。再過嚟2分鐘呢邊咧有個圖書館啊、溜冰場啊，有個 Richmond 最大公園 Mineral Park 啊，同埋個泳池。個泳池咧喺2019年其實係有個新嘅泳池叫做 Active Living。咁嗰度除咗大除咗新之外咧，仲有個係全加拿大最大嘅 hot tub 添。Richmond 個市政府咧都其實擺好多資源、好多時間係想發展呢個區 ，upgrade 佢做一個更加完善嘅小區。但係如果你話新盤嘅話，呢邊唔係好多。Number 3以西邊嘅話咧，真係唔係好多新盤。對上一個樓盤，大家應該有聽過㗎啦，就係 Polygon 嗰個 Carrera 啦嚇。因為想要一個方便嘅地區，又想唔起個飛機航道底下咧，咁係要得佢啫。時隔10年咧 ，Richmond Centre 呢個地方咧都仲係好多人買屋嘅熱門嘅地方嚇。而 Richmond Centre 亦都仲係 Richmond 嘅一個地標同埋核心地段。今日咧好開心帶大家睇一個咧喺 Richmond Centre 呢度咧最新嘅一個大型屋苑。而今日同大家介紹嗰個單位咧係好有特色同埋好罕有嘅，係一個2層嘅複式 penthouse。一齊睇下。好，我而家上到嚟咧13樓啦。佢係一個1335尺3房4廁，仲要係3個全部套房嘅單位嚟嘅。嗱，我而家同大家講講咧佢個 floor plan 之餘咧，同我講下咧佢個有啲乜嘢 features 係淨係 penthouse 先有嘅。嗱，呢一左手邊咧係一個廚房，開放式廚房啦。呢邊咧第一樣嘢，佢就係一個酒櫃。全屋嘅電器咧都係由 Gaggenau 同埋 Bosch 一齊做埋嘅。咁呢個咧嘅酒櫃咧就係 Gaggenau 嘅一個頂級嘅德國牌子啦，有自動恒溫啦，2層嘅自動恒溫。呢邊咧就係一個 panel fridge， 就係一個 Bosch 嘅 panel fridge。下面就有個 freezer 啦。而呢一度咧，呢一個咧亦都係淨係得 penthouse 先有嘅啫。呢個係一個蒸焗爐。因為其實講真，我哋華人咧焗爐咧，我唔知道你哋係咪，我自己咧好少用。我主要係愛嚟擺啲鑊啊，擺啲煲嘅啫入面。咁我覺得要蒸焗爐咧，我就經常性會用，因為我哋可能乜嘢都係以講求蒸為主噶嘛，係咪？大部分櫥櫃佢做咗好多，除咗係實木之外咧，佢做咗好多暗格嘅 organizer 俾你哋係儲物嘅。而佢哋用嗰啲物料咧，都係嗰啲叫做防刮花耐磨嘅物料嚟嘅。因為佢哋用嗰個牌子係 Stosa，Stosa 係一個好出名做櫥櫃嘅牌子。呢度咧一個咁深嘅地方咧，當然佢會做咗個 Lazy Susan 啦。咁佢唔係做1層，佢做咗2層。好多時咧，我哋去睇櫥櫃咧，真係要逐個嚟開下佢，因為咧你要開下佢先睇到嗰啲鉸咧順唔順咧，就知道佢好靚。佢啲鉸係好靚，係。因為你話如果我話俾你聽，呢個櫃全部都係 soft closing， 咁其實冇咩好講，因為 soft closing 而家基本上喺現今呢個社會咧係 standard 噶啦，一定要係 soft closing 添。如果唔係就唔合格噶啦。咁佢好多櫃呢度做晒上頂嘅全部呢啲全部都係櫃，咁呢啲全部都做晒嘅櫃。同埋我中意咧，佢所有一啲嘅櫥櫃下面咧都做晒燈，變咗你就算擺啲嘢出嚟都好靚嚇。一個做晒燈，5個 burner 嘅爐頭咧都係 Gaggenau 㗎，都係 Gaggenau。呢邊咁高嘅櫃，當然咧佢就做咗啲 organizer 喺呢度，佢做咗3層，而頭嗰一層咧佢就做咗一個咧入面有個 organizer 擺筷子啊、刀啊、叉啊、羹嗰啲嘢垃圾嘢歸類嚇。呢度係一個星盤下面，星盤入邊通常都係擺垃圾桶㗎嘛，佢都幫你做埋一個分類，睇下一個 recycle 垃圾桶廚餘嘅嘢，佢都做晒分類。呢邊咧就係一個 Bosch 嘅洗碗機。咁呢度有個中島啦，我覺得呢個中島好好用，因為佢有咁深嘅位置咧，愛嚟做 storage。佢呢啲板咧，全部都可以調校個高度咧，變咗有陣時我哋咁發現咧，啲大嗰啲嘅煲啊、高身啲咩 Instant Pot 嗰啲咧冇位擺，呢啲就係最 perfect 啦。呢邊咧，佢仲係一個嘅上層咧，亦都做埋個暗格。
俾你擺啲垃圾嘢。咁呢邊咧亦都可以話做咗個腳位啦，俾你可能坐喺度個 stool 入面啊，即係飲下紅酒啊，食下早餐，呢啲都係個好好用嘅地方。呢邊咧佢有個 powder room，powder room 咧佢都做埋有個 medicine cabinet 嘅，所以都好多嘅收納空間喺呢度。每一個收納空間咧，佢都做咗少少 organizer 喺度俾你擺嘢，所以都好細心喺呢度。soft closing 喺呢個洗手間嘅後面咧，因為佢係一個複式單位，佢有個樓梯啊嘛，所以佢冇嘥到個位，好似啲 house 咁咧，個樓梯有個儲物空間，啲篋啊嗰啲啊，你可以塞晒落去咯嚇。咁過嚟呢度咧就係嗰個嘅客廳啦，呢度個客廳係個可以電視咧掛牆掛喺呢度，咁擺 sofa 呢個或者擺個 sectional 喺呢度，而呢一度咧亦都係成間屋咧，即係一個好大嘅一個 selling feature，就係一個18尺嘅中空樓底啦。好多時我哋睇啲豪宅先至會有高樓底 ，apartment 啊 townhouse 都好少見到嘅。呢個18尺嘅中空樓底，呢度咧大家咁高嘅樓底咧，大家可能好擔心咧，開山窗你好唔方便。不過咧，其實發展商都好貼心，因為佢哋做咗個全部都係電動嘅一個開關嘅窗簾，一個掣就搞掂噶啦。咁望住呢一邊咧，就係一個東南 Richmond 嘅東南邊嚇。所以你見到啦，如果係daytime 咧，嗰個基本上唔需要開燈。我哋而家係完全冇 set up 任何燈嘅，個好光猛，因為佢夠大個窗嚇，2層高同埋好 grand。喺個飯廳呢度，我哋行出嚟咧就係向住東南邊啦，呢邊係正東啦，呢邊就係南啦。呢邊好舒服啊，因為咧望得好遠，全部都係綠油油，好似幅畫咁樣。因為嗰邊咧係有嗰個叫做高度限制咧，佢哋冇 high rise 嘅，向南嗰邊，呢度好靚。咁呢度咧，我想同大家講下咧，佢個方便程度。嗱，而家睇到一啲玻璃頂呢度咧，其實我哋就係黐住個 Richmond Centre 噶嘛，即係一落樓就已經可以入到個 shopping mall 嗰度噶啦。基本上你話落雨啊落雪，你完全唔使驚，因為我哋係黐住個 mall 嘅。咁喺個 mall 嗰度行出去咧，大家睇唔睇到 Scotiabank 嗰個 sign 啊？即係由呢度咧，我哋行幾分鐘咧，就已經係 Brick House 嗰個 SkyTrain 嘅總站啦。所以就好方便。喺 Richmond Centre 咧，佢哋最出名咧就係嗰個數一數二嘅 amenities， 有成73,000尺啦。淨係戶外空間咧，佢都有3層嘅。我哋依度睇咧就最清楚啦。嗱，我哋呢度對住係內園景啊嘛。2樓咧就有個 playground 啦，同埋咧有個咧俾你開 party 咧燒嘢食嘅地方。除咗燒嘢食之外咧，隔離咧你睇到一個圓形咧，佢而家封住咗係咩嚟咧？係嗰啲 fire pit 啊，嗰度 fire pit。咁就俾你係圍住喺度一個火堆咧，喺度燒下棉花糖啊，傾偈咁樣。跟住3樓咧，佢擺咗幾張嘅沙灘椅咧，佢哋叫做觀景台，佢嚟曬下太陽嘅啫。因為南邊嘅陽光好啊嘛，呢度俾你休息下。而8樓咧係一個好似禪修嘅公園咁，花園咁樣咯，一啲好多日本嘅盆栽啊，好多石啊鋪喺度，咁嗰度可能睇下書啊，傾下偈好舒服嘅嗰個位置。咁但係其實 amenities 就唔止咁少嘅，佢樓下嗰啲 amenities 真係數一數二，所以我一陣咧會帶大家落去咧逐一介紹下。咁同埋呢一度咧，我睇到幾個 building 啦。咁同大家講講，其實成個 Richmond Centre 咧，嗰個 redevelopment 咧係有成新增30萬尺嘅一個商鋪啦，同埋佢嘅住宅啦。Richmond Centre 喺度由 Mineral 咁樣 U 字形圍住佢嚟起嘅，呢條 Number 3呢條 Mineral 咁樣 U 字形。而家喺呢一度咧，我哋見到呢3棟咧就係 EFG。E 同 F 咧都係住宅 building， 我哋就係 building F。building G 咧就係一個 rental building 嚟嘅。另外仲有3棟咧而家起緊，咁如果大家對嗰度有興趣嘅話，都去 PC 嗰度睇睇。我哋過嚟望下，呢度仲有一個房。呢個房咧，我覺得就好用啦，因為呢個係一個套房，即係如果有老人家嘅話咧，佢就唔使行樓梯啦，跑上樓上啦。呢個完完全全自己係一個套房，有個半 walk-in closet。咁而佢個套房咧，同頭先出面嘅洗手間嘅最大唔同嘅嘢咧，就係佢多咗個地熱，所有嘅鏡都係做咗鏡櫃，而所有佢哋嘅 hardware 咧，一啲水龍頭啊，就係用好靚個 Brohe 嗰個牌子。咁呢邊咧望出去咧就係向東嘅，除咗嗰個可以望到個城市景，望到嗰個樹林啊咁嗰啲好綠油油嘅感覺之外咧，早上陽光就喺度入嚟啦。所以呢間房，如果你問我，可能老人家住中意啦，亦都譬如可能我哋做 office 嘅話都好光猛。咁我哋而家上去2樓咧，我想同大家講下，又有一樣嘢係好多時係 townhouse 先至有，住 house 先有嘅 apartment 好少見嘅，就係兩邊嘅對流窗啦。呢邊係咪向東南嘅？我哋而家上樓梯咧，上到一半咧，你會望到咧呢一度咧有一個出去 outdoor 嘅地方，呢個就係向西北嘅一個門。所以其實東南西北咧成間屋都有好通透個對流窗，變咗除咗即係光猛之外，你個係對流好好咯。上到嚟2樓咧。呢度咧有一個 open den 嘅空間，可以俾小朋友做功課啊，或者係一個 office 咯。
而喺我介紹啲房之前咧，我想俾大家睇下呢個。呢個絕對喺apartment 係好少見嘅，就係首先佢係並排嘅一個洗衣乾衣機啦。而佢做咗並排之後咧，佢上面多咗空間咯。呢一度咧可以我哋譬如擺雜物啊，擺下啲洗衣嗰啲嘢啊，同埋呢度咧做咗2條巴咧可以掛衫。有啲人可能唔係件衫都想乾噶嘛，佢有地方俾佢掛衫。咁呢度全部都係一啲好多嘅收納空間。嗱，呢度咧樓上有2間房，2間套房。我先睇咗呢一間先，呢間咧我哋將佢 stage 咗做一間小朋友房，呢度有一個趟門式嘅衣櫃。咁入到嚟啦，我哋擺咗張double bed 啦，2個 nightstand 啦，俾佢玩嘅地方啦。咁同埋呢一度咧係一個套廁咯，套廁又係有地熱嘅，亦都係做咗一啲可以有收納空間嘅 medicine cabinet。呢間房嘅對面咧就係主人房啦。呢個就係嗰個主人房，咁我哋而家咧就擺一張 queen size 同埋2個 nightstand 啦。佢有個半 walk-in closet 啦，亦都係喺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嘅主人房嘅套廁啦。2個 sink 啦，同埋佢用係企缸，其餘嗰2個洗手間咧都係浴缸嚟嘅。呢個係一個企缸，一個好闊嘅企缸嘅設計。嗱，主人房呢度咧望出去咧就向西北，喺我哋主人房行出去咧就可以自己有自己嘅私人花園啦。哇！朝頭早出嚟話飲杯咖啡，睇住個咁嘅景，好開心啊！呢個出嚟呢度啦，呢個露台咧唔係一般嘅露台，呢個係一個空中花園。406尺，406尺係咩概念咧？就係平時我哋住 house 咪有個跟一個可能雙車房啦，雙車房 standard 嘅話就係400尺，呢個就係等於一個雙車房咁大。而呢一個花園咧，好難得，佢做咗個水喉位啦，佢做咗個 natural gas 嘅 outlet。嘅意思即係話呢度有好多嘢，好多 potential 可以做。譬如話中意種嘢嘅，可以 set up 啲 planters， 因為呢度陽光亦都好好。呢度有個 gas outlet 嘅話咧，佢可以擺個暖氣，擺個 fire pit 喺度傾偈啊，亦都得。即係夜晚有朋友我哋燒嘢食啊，飲嘢啊，咁圍住個火爐啊，我覺得係好好。咁同埋咧，佢有個水嘅位咧，我見過有人咧係 set up 做一個 hot tub 喺自己個天台度。因為呢度好有 privacy， 其實基本上冇人望到你嘅，咁所以呢一個可以做一個 hot tub。有小朋友咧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戶外空間。不過講到有小朋友咧，大家可能擔心，如果個小朋友好細嘅話，我又可能好擔心佢安全啊。所以其實呢一度咧好安全，呢度好高噶嘛。再出到去出面嗰度咧，呢度係要經過呢道門先可以出到去嘅。我而家行出去，而呢道門咧係可以 lock 死佢嘅，咁所以其實真係有啲細啲小朋友咧，佢哋係出唔到嚟嘅。好似而家呢個係隔離個單位嚟嘅，咁頭先我試咗啦，呢度係開唔到，係可以鎖死佢嘅。所以呢一個就係一個比較貼心嘅設計咯。嗱，呢度出嚟咧，呢邊係向西噶嘛，所以其實咧係可以睇到日落嗰個景啦。呢度除咗日落之外咧，因為向西嗰邊咧咪冇嘢擋住嘅，仲睇住個海景添，係一線180度嘅海景喺嗰度。我希望我哋嘅鏡頭可以捕捉到咯，因為in person 過嚟睇係好靚。咁呢度咧就係嗰個 active living 啦，嗰個泳池啦。泳池前面嗰度咧就係一個嘅track and field 跑步，同埋一個好大嘅足球場。咁泳池嘅右手邊咧就係有好多個網球場，網球場隔離咧仲有多一個足球場添。咁呢邊咧就係個近我哋呢邊啲咧就係圖書館啦、溜冰場。過條馬路咧就係我以前住嘅地方，亦都係阿媽媽 Chang 而家住嘅地方。下面嗰個就係 Richmond High 啦，就係我嘅 high school 啦嗰度。所以呢邊咧無論係向西或者係向南邊咧，都係可以望得好遠好遠，同埋係好似幅畫咁綠油油咁嘅感覺。好啦，而家睇完間屋啦，我哋嚟睇埋好豐富嘅 amenities。一嚟到 amenities 我想大家睇下呢個 gym 先，因為呢一個嘅 gym 咧唔係一般 building 有嘅 gym， 呢個係一個 commercial grade 嘅 gym 嚟嘅。我而家幫我哋影緊嘢嘅呢位攝影師咧，佢係有參加鐵人賽，所以佢咧平時成日都去 gym 咧，佢就知道呢個係一個 commercial grade。呢個係舉重㗎啦，呢個 yoga 波啦，呢度你諗下嗰個啞鈴咧，任何嘅磅數都齊晒喺呢度，練大腿㗎啦呢個。跟住嗰邊咧有個樓梯機啦，跑步機啦 ，steps 啦，蛙艇機啦。所以其實係好大好大嘅面積嘅呢度。咁由呢邊咧，
我哋落去咧，可以落翻去2樓呢一個好靚嘅 lounge 嗰度。呢個 lounge 咧係足夠你開任何 size 嘅一個 family party， 可以將室內同埋室外咧兩個空間咧連埋一齊嘅。呢個係好值得睇，因為好少可以做到咁大嘅。落嚟呢度咧，佢係一個幾張 sofa 俾你去傾下偈 hang out 嘅地方。咁如果你譬如食嘢啦，我叫啲到會啊 potluck 啊，就係呢度嗰個好大嘅廚房，好似開嗰啲元首會議嗰張台咁樣啦，咁多咁長嘅一張台。而出面咧就係頭先我哋喺上面影落嚟咧，有 playground 嗰個嘅 level 係2樓，有個 barbecue 啊，有 fire pit 啊咁樣，所以小朋友喺出面玩，入面咧完全睇得好清楚嘅。咁如果覺得呢度都唔夠大嘅咧，佢仲有一個呢度門開入嚟。兩邊嘅廚房，所以個 size 就好好啦。咁而家有人喺度讀書咧，我哋就唔好影到佢。呢度有幾張台，咁所以全部都係 double high ceiling 嘅，呢度好 grand。咁我哋由呢度出去咧，佢未完嘅喎。呢一層仲有啲咩咧？呢一層咧仲有個 media room。呢度入面咧，佢而家佢鎖咗啊，我睇唔到。咁入面有個電影院啦，有個 sofa。呢邊咧佢就有個叫做 music room。咁入面可以譬如啲玩樂器啊，佢啲隔音做好晒㗎啦。夾下 band 啊咁樣，呢度呢兩個房都係叫 music room， 唱歌大大聲都聽唔到嘅。左手邊呢個叫 games room， 入面咧有個乒乓波台啦，同埋有一張嗰張我自己都唔知嗰張係咩台，係玩啲乜嘢嘅。咁呢個咧，俾大家入去睇下先啊。嗱，呢個 games room 啦，打乒乓波啦，呢度咧啲人可能睇電視啊，仲有。我媽咪可能因為呢一間房而買呢間屋嘅，就係麻雀房啦。呢度入面咧，其實 actually 我睇過咧係有2張台，佢而家鎖咗，入唔到去。係啦，佢係有2張台，咁你要自己自備麻雀咁嚟咯嚇。呢度咧2樓咧仲有一個咧叫做 Children and Parent Lounge。如果咧譬如有啲係小朋友想開 party 啊，呢度好大地方俾你玩，咁又唔怕咧整亂間屋啦。咁家長咧，可以喺出面咧，透過呢個玻璃門咧睇住佢哋玩啦，同埋喺度睇住電視等佢哋都得，去傾下偈都得呢度。呢個咧係一個叫Wellness Lounge，咁其實可以喺度排舞啊、跳舞啊，或者係做 yoga。而呢一度有道門咧出去咧，就頭先我哋睇到啦，有個幾張沙灘椅咧喺度曬太陽嘅地方啦，出面 outdoor space。Amenities 咧，我哋其實而家睇完啦，咁我而家想帶大家落去睇下嗰個停車位，因為咧係成個 building 裏面咧最好個停車位。我哋落到嚟咧睇停車場之前咧。P1 level 咧有一個咧其他 building 冇嘅嘢，呢個叫做咧寵物美容室。咁呢度可以請個美容師過嚟幫佢剪指甲啊、grooming 啊，跟住呢邊幫佢沖涼啊，全部都係啲好專業嘅設施嚟嘅。咁呢邊咧有一個叫 dog run 嘅地方，不過可以叫 pet run 啦，俾個寵物咧喺度咧攀下山啊、爬下石啊，咁樣喺度跳嚟跳去，放佢哋啲電嘅。咁呢度都幾得意，呢度你睇呢個位置，成個都係叫 pet run。呢個咧，除咗我覺得係好貼心之外咧，就譬如冬天咧係唔需要出街，你都可以放到狗咯，好方便。睇完 amenities 之後，我哋落到嚟 P2 咧，就想睇下個停車位。咁點解我會話呢個 building 最好嘅停車位就係呢個咧？你睇下，我哋落到嚟啦 P2，一出門口第一個停車位就係佢啦，最近 lift 嘅。而咧佢唔單止近啊嚇，佢係仲隔離呢度咧係闊咗咁多嘅，咁所以有陣時泊過少少啊，完全冇問題咯呢度。咁闊嘅停車位，即係可以泊個大嘅 SUV。咁佢呢個咧近同埋大，跟住仲有咧佢係帶埋嗰個嘅 EV 噶啦，即係如果你揸電車都好方便，有個充電樁。另外一樣嘢咧，佢仲係 Penthouse 先有嘅就係佢仲有一個 storage locker 嘅。但係因為而家拍片呢一刻咧，我哋仲未攞到個 locker，所以今日冇辦法帶大家睇下。之後咧，我會補翻啲相或者補翻啲短片俾你睇。其實中意 Penthouse 嘅朋友仔咧，我覺得大部分咧都係希望有一個好靚嘅私人景啦，同埋咧一個唔同啲嘅生活體驗、生活方式。我覺得呢一間屋咧最適合喺一啲咩家庭咧，可能係一個大啲嘅 family 有老人家嘅，因為佢三個套房，樓下嗰個層咧有個套房啦，我覺得佢好方便。同埋因為呢個 location，所有嘢都係行路可以去到，無論你係買餸又好，坐 SkyTrain 又好 ，shopping 又好，去泳池啊、晨運又好，全部都可以行路可以去到。咁另外第二樣嘢咧，我覺得係適合譬如有
小朋友啦，就算係2個小朋友嗰啲家庭咧，都覺得好啱，因為佢3個都係套房啦，佢就2個小朋友基本上唔使打交，2個自己都係佢哋自己嘅 privacy。因為我發現3套房咧係一個好罕有嘅嘢。我哋住 house 好多時有3間房都唔可能3個套房，所以呢一個咧係呢個 penthouse 一個好大嘅特點。呢個咁特別嘅 penthouse 咧，我好想邀請你哋每一位過嚟睇下。咁咧呢間屋嘅資料咧，我哋將會擺喺呢一度啦。關於 open house 嘅資料咧，都會擺喺我哋 video 下面，大家都有齊晒嘅。非常期待 open house 見到你哋每一位，同我一齊 enjoy 呢個咁靚嘅靚景。希望你中意我今日嘅介紹啦，下次見，拜拜。呢度一望無際嘅咧就係